大家好，我係 Annie。而家咧，我哋介紹聯想小新。而家有一隻最新版本嘅，就係呢隻11寸，係刷卡版嘅。呢一隻之前都有人問過我哋聯想想要就係刷卡版嘅嘛。我哋之前買嗰啲咧，全部都係 WiFi 版嘅，就係連 WiFi 嘅。而家呢一隻咧，佢係可以刷到手機嘅流量。刷手機卡嘅呢一隻咧，而家嘅配置咧係8+256G嘅，嗰個 CPU 咧係6300，就係比較高。內存係8+256啊，呢個可以俾大家睇一下。呢個就係佢嘅主畫面。打開個設定，關於本機啊，呢度睇可以睇到佢嘅資料。呢隻咧係安卓15嘅，係最新版本啊。呢啲大家全部都係可以睇得到嘅。呢度咧可以兩種方式，可以連 WiFi， 可以刷卡。呢一隻咧，我哋裡面會下載啲免費嗰啲 APP 俾到大家，就係睇電影啊、睇電視嗰啲，包括睇漫畫、想打機。我哋附埋會送一個馬燕 KTV， 就一個我哋獨家屬嘅 KTV 可以唱 K 嘅。個 K 歌就係呢一個。買我哋平板咧，我哋都會送埋我哋呢個獨家馬燕 KTV 一機一碼嘅，每個地方嗰啲歌手歌星都可以用到嘅。買我哋平板就會免費送俾大家嘅。你另外配嗰啲喇叭或者咪就可以唱到啦。佢呢個咧係可以揀原唱、伴唱、切歌呢啲嘅，包括雙共 kit 都係可以調到嘅。呢一個聯想8+256G 俾大家咩價錢咧？就係1780蚊，有送光發蒙貼皮套，包埋呢個鍵盤貓屎係成套俾大家嘅。仲有一個支架。如果咧大家想大啲咧，我哋都有其他牌子嘅。比如話呢一隻咧，刷卡版12寸，呢一隻咧係我哋自己JHS 嘅牌子嘅華強北版本嘅，就係我哋自己牌子嘅。裡面12寸咧仲可以加，佢個功能咧同啱啱其實聯想係一樣嘅，不過呢一隻咧係128G嘅，呢隻12寸係128G。呢一隻嘅話，裡面就會有可以再加我哋天馬遊戲係去打機。呢個天馬遊戲裡面有5000多個遊戲，全部都係安裝下載好嘅。我哋仲有送埋一張128G嘅內存卡，同一張一對手柄俾到大家。呢個嘅價錢咧係加天馬咧係呢個價錢，天馬遊戲係呢個價錢1280。一人會送埋我哋送嘅嗰啲鍵盤、貓屎、keyboard呢啲配套，全部都係包埋嘅。上次咧我都係介紹過呢隻床位嘅 K 歌機，就會有好多人想問下，就係對比其他嘅 size 同問有冇其他嘅款嘛。而家咧我哋3隻都擺埋啦，呢3隻咧全部都係正版嘅 K 歌機，裡面嗰啲歌曲都係有70萬至100萬左右嘅歌曲俾到大家可以去選擇。呢個咧係呢兩部咧就比較細啲嘅，呢隻咧係微鳥嘅牌子，呢隻係床位嘅牌子。呢兩隻咧佢係個芒咧係有8寸咁樣嘅，就比較細嘛，但係佢可以投屏到電視機，但係咧佢就係比較輕便嘅，就係你可以帶出去嘅。呢兩隻咧一般用嘅話係5個鐘左右嘅啦，比較輕便，你拎出街就可以用得到嘅。佢就係有兩個牌子兩隻色，譬如話呢個咧係金色係微鳥嘅，呢一隻咧係橙色愛馬仕橙，呢隻係床位嘅牌子，跟呢隻係一樣嘅。呢3隻咧個區別咧係咩咧？其實咧佢哋用嘅電池包括歌曲都係差唔多嘅，區別係咩咧？就係咧呢部大部啲咧，佢啲音色會好啲。因為佢嘅你如果對比過嚟呢啲對比咧，呢隻嘅聲音會更加好嘅，一聽就聽得出嚟。而且咧佢呢隻咧佢係多一個功能，係咩功能咧？就係佢可以做到評分，
就係唇膏嘅時候咧，可以幫你做到平分，呢個都係佢嘅優點。呢幾隻咧全部都係全球通用嘅，你去到任何嘅地方都係可以用到嘅。裡面嗰啲歌曲咧，包括嗰啲歌星係每個國家都有嘅。點歌方式咧係用麥點歌、屏幕點歌，包括嗰啲數碼點歌，全部都係可以嘅。呢部 mon 就會大啲，佢係10寸嘅，全部都可以投屏到電視機嘅。呢個就係佢呢部新部嘅區別。但係音色咧，你都可以過嚟我哋呢邊鋪頭試下嗰啲音色。而家介紹嘅呢一隻咧係三合一嘅充電器、充電寶。呢隻係咩咧？最新款嘅呢隻係固態嘅充電寶。呢隻係咩咧？安全，唔會爆炸非常安全嘅。你唔驚就係起火啊、防爆啊。最新款嘅，你用呢個你會相當嘅放心嘅。呢一隻咧係可以充到手錶蘋果式嘅，包括耳機、包括手機，三合一嘅都可以充到嘅。呢一隻咧全部都係第三C嘅，可以坐飛機嘅大家可以放心。坐飛機啊，坐嗰啲火車啊，全部都係冇問題嘅電池咧係符合而家最新嘅政策嘅標準嘅買咗可以非常放心嘅。呢隻咧係5000嘅5000毫安嘅，有兩隻色，有個銀白色，有個黑色。充手機、充手錶、充耳機，三合一嘅。呢隻係5000嘅呢個嘅價錢咧係158蚊。而且咧呢隻咧係第二換碼嘅喎，大家可以放心，係牌子嘅蘇菲嘅最新款，第三次第二換碼，一掃碼即刻可以睇到佢所有嘅消息，商場嘅場地，包括佢嘅商場入機，全部都係睇得到。大家買呢個咧就可以買得放心，買得安全。呢幾個款咧都係最新嘅梳刨男仔用嘅嘢啦介紹過好多嘢，而家介紹呢一隻。呢隻咧就係比較細部嘅最新款嘅。呢隻咧就係可以用到去旅行平時去旅行比較方便。呢個咧佢有個開關係可以顯示電量嘅，而且咧佢可以就係你去旅行可以鎖咗嘅。你長撳嘅話，佢係可以撳3秒嘅話，佢係可以鎖住嘅。但係你去旅行咧放包包就唔使驚話會跌到佢呢啲開關，可以鎖可以上鎖嘅。佢機身都好輕便，係好輕便好細個，就方便你去旅行呢個係佢個佢呢一個位置呢一個次級嘅全機身防水噶呢一隻比較平價，呢個價錢咧係88蚊旁邊呢一隻咧係有送個鼻毛器嘅，呢一個兩個顏色。呢個嘅刀片咧佢有另一種嘅，有一個呢個咧係有3個刀片嘅呢個比較鋒利仲有呢一個咧係兩個刀片嘅。呢一個咧佢係觸摸式嘅，觸屏開關，觸屏開關都係觸屏嘅。呢個位置次級嘅。呢個都係佢裏面咧就會送埋多一個鼻毛器俾你送禮係送俾朋友係咪自己用都非常方便，都係細個唔會好大嘅呢個刀片係一排一排嘅，就比較用得比較乾淨咯全機身防水。呢一隻嘅價錢咧係150蚊。旁邊呢兩隻咧係多功能嘅。咩多功能咧？就係佢裏面咧會配多啲配件，就係呢個啦，就係用埋我哋男仔就係呢個邊角這個地方就係可以用到嘅呢個就係裏面咧仲有呢個咧係可以包埋清潔嘅清洗就係面膜都可以用到嘅。呢個就係佢附帶送嘅嗰啲嘢。呢隻咧有兩個款有呢兩個款係其實功能都差唔多，就睇你中意邊隻款。都係比下好用嘅，都係同一個牌子，都係我哋呢個牌子貨全部都係一個牌子嘅全機身防水嘅呢一隻。呢個有個藍色，有個呢個灰色。呢個係咩價錢咧？呢個係168蚊。而家呢一排咧全部都係金內春、頭部按摩
呢啲咧就係家用嘅，就有時你運動啊就可以用呢啲嚟防身身體啊。呢一個咧係筋膜槍，就係小朋友啊、大人全部都可以用到。佢咧有配唔同嘅插頭，有呢啲6個唔同嘅頭，你可以用埋你全身各個部位都係可以用得到嘅。呢隻咧係鋁合金材質嘅，佢嘅材質係非常好嘅，而且呢隻嘅力度咧係非常大嘅。佢配嘅呢個頭咧係可以用到我哋肩啊，呢個圓粒粒啊，都係全身都係可以用得到嘅。呢度有個開關咧，佢係有4個按掣嘅。唔同嘅顏色，你睇一下，唔同嘅顏色對應嘅話係唔同嘅力度嘅，啊，4個檔位可以調嘅，啊，呢一個咧就係可以用埋我哋肩呢個部位，或者腰啊都係可以用到，小腿啊都係可以用得到嘅。呢個個包裝咧係咁樣嘅，好靚嘅呢個包裝。裏面就係配埋有6個頭俾到大家，就係有加埋啱啱呢一啲嘛，就一共係有6個頭嘅。呢個嘅價錢咧係150。呢一隻咧係 mini 款嘅，佢嘅磨砂材質嘅質感係非常好嘅。嗱，呢個帶去旅行啊都好方便，細細個容易揸，都係唔同嘅燈對唔同嘅力度啊，配埋呢3個按摩頭。3個按摩頭 Type C 充電嘅，呢個係單獨嘅。呢2個咧係雙臂，嗱，佢有2個頭，一個機2個頭，皮質嘅質量非常好嘅啊，配埋都係有雙縫呢啲按摩頭，呢個嘅力度就會加強啦，係雙份按摩。顏色嘅話有2個顏色，係一個顏色一個金色。呢2個嘅價錢係一樣嘅，198蚊。仲有呢個咧係頭部按摩防水嘅，原裝就係一個牌子嘅。呢個係貓貓用啊，你自己用啊都係可以嘅。有啲人買俾貓貓用，但係呢一個咧，我建議就你係我哋用嘅比較多，因為呢隻係全防水嘅，就係你塞頭嘅時候咧，洗頭嘅時候都可以用它按摩到嘅啊。佢個按摩力度咧佢係可以調質嘅，啊，比較舒服，因為佢嘅材質都係牌子貨，全防水嘅，可以一邊沖涼一邊用呢個去按摩頭部放鬆。啊，呢一個咧係2個色，一個係銀白色，一個係金色。呢一個嘅價錢咧係100蚊。呢2隻咧就係我哋推出嘅最新款嘅投影機。呢2隻咧係比較細嘅，唔會佔地方，路面都係比較高嘅。呢一個咧，因為你都知啦，其實香港好多地方咧，佢屋企都係細細個嘅。呢一隻就係比較方便啦，啊，唔會佔太大嘅地方。呢隻係 mini 款嘅，呢一隻咧你可以呢個位置咧可以調嘅，啊，高低都係可以調嘅。係國際版嘅，裏面咧自帶有Google Pay 有 YouTube 呢啲國際嘅 app 俾到大家可以用。Google Pay 你可以下載你想要嘅嘢。呢一隻咧，我哋會安裝我哋馬影 TV 可以睇電視，仲埋咧有 KTV 馬影 KTV 俾到大家可以睇。呢隻咧要熄燈睇嘅，因為佢嘅路明咧唔係話達到好高，你要熄燈係睇，夜晚睇呢一隻。呢隻係輕便款嘅，如果你要求高啲咧，我會推薦你用呢一個，因為呢個嘅路明係非常高嘅。我等下會演示嗰個圖片嘅效果俾到大家睇。呢一隻咧，我哋會送埋呢個支架俾到大家。之後咧，呢個係可以調佢個角度嘅，呢隻係自動對焦嘅喎。呢個去動嘅，係自動對焦，打斜都可以即刻調到嘅，包括嗰啲梯形啊、自動糾正啊，就係你擺斜嘛，你烏頭你個床邊咧唔係直射嘛，你打斜佢都可以幫你自動對焦嘅，最光少少嘅都可以睇得到嘅。呢個咧裡面我哋都會我哋獨家個 APP 裝埋俾到大家嘅啊！而家可以睇下佢後面嗰啲鏡頭，有一個係 USB，
你就可以插你個 U 盤或者加大佢內存都可以用呢個 U 盤。HDMI 線咧就可以插盒子嘛，電視呢個就係一個開關啦，呢個就係佢電源啦。呢個都係可以插耳機嘅。我哋呢兩個咧，嗰個 A.P.P 免費 A.P.P 包埋嗰個K 歌咧，都係一機一碼嘅。呢兩個買我哋呢兩個咧，我哋會送咩嘢咧？會送一個多功能嘅遙控俾到大家，仲有一個支架，就係呢一個支架，仲有一個投影幕布俾到大家。呢兩個俾大家講下價錢，呢一個 mini 細個咧係688。大部啲呢部咧888。而家咧我就演示呢部大部啲嘅效果，就係熄燈睇俾大家睇下效果。好，呢一個畫面咧就係我哋呢隻投影機個主畫面，裡面自帶咧有 Netflix 有 YouTube 嘅你可以下載你想要下載嘅嘢下面呢啲咧就係我哋免費安裝嘅 A.P.P 睇電影睇電視嗰啲 A.P.P 包埋 K 歌 A.P.P 有個應用商店俾大家。買完 KTV 呢個就係我哋送嘅獨家個 A.P.P K 歌個 A.P.P 你如果想唱歌嘅話，你就連個麥連個藍牙。入到呢個頁面咧，最簡單咧就用歌名、歌聲去點歌。是但點一首歌。自帶喇叭嘅，我哋呢隻裡面咧有唔同地方嘅，比如話國語、粵語、閩南語、英文全部都有嘅。每個地方嘅語種都係有嘅。佢呢部畫面咧係可以調嘅自動對焦嘅。你喐喐佢咧，佢就會校正。校正咗之後咧，你仲可以用呢個遙控，嗰個遙控仲可以調嗰個清晰度嘅。呢個就係我哋而家呢部大部嘅投影機投射嘅效果。有唔同國家嗰啲直播，包括 SVIP 頻道都係有嘅。而家夏天到啦，我哋就用埋呢啲賣得非常好嘅呢啲自冰嘅小風扇仔。呢啲全部都係我哋而家最新款嘅，大家可以過嚟試下。重點介紹咧就係呢一隻，呢一隻咧係而家市面上最新款嘅。呢隻咧係可以做到搖頭嘅。呢個個風速咧可以調，而且咧佢可以搖頭嘅。又可以自冰，有冰敷。第一個你擺一個辦公室咧，之後佢嘅頭部咧就係可以搖動嘅。呢一隻係而家最新款嘅，又輕便又新款。呢個位置咧又可以做到冰感，即刻開到而家呢個係冰冰涼涼，非常舒服嘅呢一個。真係好舒服。冰冰涼涼。嗰個檔數咧係可以調嘅，呢個可以調。自冰開關全部都可以調到嘅。有寫嘅。呢個有兩個色，有一個係藍色，有一個係粉色。旁邊呢一隻咧都係自冰嘅呢個位置，呢一隻咧就係 mini 款咯，又可以勾呢啲造型，睇你個舒服去調整，而且咧佢係有呢條線嘅可以掛頸噶，就比較方便嘛。呢度有個顯示屏係可以顯示個電量嘅，都可以調嘅。最高嘅話係200，呢一個都係可以接冰嘅。呢一個有幾個顏色，5個色。旁邊呢啲咧就係比較之前我哋有介紹過，就比較 mini 嘅。如果你唔中意太大嘅，用呢啲帶出去旅行都係比較方便嘅。帶出街又唔中意太大，用呢啲嘛。重點咧仲有呢隻
哇，女仔好中意嘅 bling bling 嘅呢一隻，好靚嘅。有男客人咧同我買去送女送老婆啊，係啊，老婆啊，好靚嘅呢一隻。呢啲咧全部都係最新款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就可以過嚟試下。